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嘅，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泰國青咖喱雞。但係咧我哋係由零開始做喎。Let's go！ 嗱，整呢個泰國青咖喱雞咧，我就要去啲泰國雜貨鋪度買嘢啦嚇。咁我去到買呢啲材料嘅時候咧，我就同嗰個老細講啦，我咧諗住咧由零開始做呢一個青咖喱啊。跟住咧佢唔係咁煩係嘛咁樣，佢係泰國華僑嚟嘅喎。佢話：誒買包嘢咁樣開咗咪算咯咁樣。我話我想試下咁樣。咁啊跟住咧佢就話好啦，咁啊試下都好玩嘅咁樣。冇錯啦，假如你都想好玩咁樣咧，試下由零開始做呢一個青咖喱醬，跟住咧去做呢一個咖喱雞嘅話咧，呢條片啱晒你啦。假如你咧唔好搞咁多嘢咧，你話是但啦，買包嘢開嚟整下就 OK。咁呢條片咧唔係好啱你嘅。Anyway， 我哋而家開始整啦，好冇？今日處理食材咧戴晒手套啊，因為咧一陣有好多辣椒啊、curry 嗰啲咁嘅嘢咧，我費鬼事啦，不如咧全程戴手套做咧就安全啲啦。OK， 好。首先咧，我哋要搞個雞先㗎嚇。咁啊雞咧，我哋今次咧就係用雞扒啦。咁雞扒咧，我哋要搣咗個皮先啦。嗱，今次咧搣皮咧真係有啲用嘅喎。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如果你連埋皮去煮嘅話咧，太油啊。OK， 咁於是乎我哋就搣咗個皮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切件啦噃。咁啊切到咁嘅大細啦。OK， 好。切好晒之後，我哋要做少少調味啦。咁你要俾翻啲底味佢嘅，啲咁多鹽啦，啲咁多糖啦。好，撈佢先。跟住咧落啲生粉水啦，喺度撈住個生粉水倒落去，因為咧我驚佢唔勻巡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炒下啲雞肉啦，好似我咁樣啦，炒到咧嗰啲水分咧冇晒，索晒入去啦。包翻保鮮紙，放翻落雪櫃，起碼咧就醃佢半個鐘頭嚇。好啦，咁啊事關咧呢一個青咖喱醬咧，其實個材料咧就都多地嘅。咁啊，我哋介紹下俾大家認識，即係你等見下原本嗰個樣係點樣先。咁啊，你買嗰陣時咧都知道買乜啊嘛，係咪？哇，係啊，有好多嘢㗎。嗱，首先講一講先，呢一個咧就係喺食譜度講嘅有一個泰國嘅矮瓜就係咁嘅樣噶啦，咁你去雜貨鋪咧好容易見到嘅啫，咁你可能食泰國菜咧都會見到嘅嚇呢一個啦。不過呢個咧我哋差唔多最後先切啊，因為矮瓜一切就黑噶啦，所以咧我哋最後先做啊。跟住呢一個包實晒嘅咩嚟嘅咧？蝦膏 ，OK， 咁亦都係泰國鋪買咁啊，不定咗出嚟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椰糖嚟嘅，咁啊點解個椰糖係橙色嘅咧？嗱，可能咧你會去一啲印尼鋪咧見到嗰啲椰糖咧係一嚿嚿乾身硬嗰啲嘅，嗰啲咧就已經係焦糖化咗㗎啦咁樣。咁啊但係泰國人咧嗰個老細同我講咧，我哋唔用嗰啲嘅咁樣。我話係啊咁樣，咁佢話我哋用呢啲嘅咁樣。我哋炒到咁上下，仲係咧有少少軟嘅狀態嘅咁樣，咁啊呢一個咧就特別香啊！我哋泰國人係用呢啲㗎咁樣。咁我聽佢咁講咯，咪買咗呢一個嚟試下咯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檸檬葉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即係做過泰國菜，自己咧都知道呢啲就係檸檬葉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咁嘅樣貌嘅咧就係南薑啦。OK，Galangal 啊。呢啲咧正啊，泰國辣椒叫 Bird's Eye Chili，OK， 有紅色有綠色，咁我哋要青咖喱咁啊，梗係用綠色啦。咁然後咧呢一個咧啲葉啊有啲黑嘅，冇乜所謂嘅其實。呢一個咧就係泰國羅勒啦，咁啊就係金不換啦，其實 OK。呢一個兩棵啦呢度，好。然後呢一個香茅啦 ，OK。呢一個我最憎嘅嘢啊！芫茜啊，咁知，但係喺呢個青咖喱醬入邊咧，芫茜嘅根部咧原來好緊要嘅噃。啲大廚咧就話，其實咧嗰個根部咧，即係呢一 part 啊，係將所有嘅醬料嘅味道咧黐埋咗一齊嘅，即係話咧佢呢一個味道可以將所有嘅味道結合埋一齊咧，咁啊同埋嗰個香味會濃啲嘅。咁我聽啦，咁我咪落咯咁樣。嗱，我其實試過嘅，我一個咁憎食芫茜嘅人咧，試唔到嗰個味出嚟嘅。
咁所以如果你都同我一樣嘅話咧 ，OK 可以落㗎。好，咁啊仲有啲咩咧？咁啊仲有蒜頭啦、乾葱啦、鹽啦。好啦，咁啊呢三樣嘅咩粉咧？呢一個咧孜然粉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個叫 coriander seeds 嘅粉啦。咁然後呢一個咧就係白胡椒粉啦。OK， 嗱，假如呢三個粉咧你買到佢未磨粉嘅狀態嘅話，即係一粒粒嘅時候咧，咁啊當然係好啦，因為咧個味道又會好啲。不過咧就會多咗個步驟，就係咧你要將嗰啲香料咧喺個平底鑊度烘一烘，咁啊跟住咧先至可以攪爛佢嘅。咁啊，我就費事搞咁多嘢啦，因為咧真係好多嘢搞㗎，咁啊用粉同埋都易啲賣嘅嚇。OK， 順帶一提，嗰個 coriander seeds 嘅粉末咧，假如你真係好難揾到嘅話咧，可以唔落嘅嚇。OK， 咁你可能落多2個嗰啲芫茜嘅根部，咁就可以燉翻勻㗎啦。All right， 好，講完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啦。好，首先搞咗啲金不換先，金不換咧，基本上咧我哋要搣咗嗰啲葉出嚟先嘅，呢啲唔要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要輕輕切一切佢咯喎，咁咪將嗰啲葉咧搭埋一齊先啦。好，呢啲唔好搞住啦，搭埋一齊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捲一捲佢啦。好，就係咁啦，整齊啲啫，我覺得。好，跟住嗰啲咧嘗試都咁做啦。可以揾塊大啲嘅咧做底包住，呢啲咁細咧，我哋唔需要切啦。呢啲大塊啲嘅切好啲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搞我哋嘅檸檬葉咯喎。檸檬葉咧同樣地都係咁樣，不過咧佢哋就易好多啦，因為硬身啲，咁咧你整嗰陣時咧就又方便啲啦。好，攬埋晒一齊啦，跟住又係捲啦。將嗰啲葉咧放埋一齊都 OK 嘅，跟住，芫茜啦，咁咧呢啲芫茜咧我哋已經洗咗噶啦。By the way， 所有嘅葉啊嗰啲已經係洗過晒噶啦。我哋咧切到呢一度，好啦，跟住呢啲點咧，俾我咧就抌晒佢啦。咁當然我哋唔嘥食物啦，咁樣俾啲中意食芫茜嘅人咯。好嗱，嗰個勁部咧，我哋又唔使咁多噶噃，我哋咧去到一半。就係咁樣啦 ，OK？ 呢啲又唔要噶啦，嗱，純粹為慳位嘅啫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搞我哋啲辣椒咯喎。呢啲咧，我哋要排好佢啦。跟住咧，嗱，你見到嗰個定我哋係唔要嘅，就係咁啦。千祈唔好睇少呢個辣椒個威力，都幾犀利㗎嚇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切嘅時候咧，小心啲啦。如果冇手套嘅話咧，記住，切完之後洗手啊。好啦，跟住搞個香茅啦，咁啊香茅咧個尾咧切咗先，跟住我哋就搣佢嗰個外殼啦，外殼我哋唔要嘅 ，OK， 然後咧我哋淨係要一個底嘅部分，大概咁多度啦 ，OK， 呢啲咧我哋唔要咯喎，然後嗱呢度有勁部喺度，我哋又搣開咗之後先知㗎嚇，然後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就用把刀撳住嗰個香茅啦，輕輕打一打佢，等佢咧扁咗少少，好似爆開咗咁樣啊 ，OK， 跟住我哋就切佢啦。好，跟住南薑咯噃，嗱南薑咧，我哋就冇用晒啦。咁呢一個定咧，佢其實已經乾晒啦，見到乾晒，我哋又唔要咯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要將嗰個薑咧刨一刨佢啦。點刨咧？用羹嘅，用羹咧就係其實係最方便，又唔會太傷到個薑，亦都咧係攞到最多薑嘅一個方法。因為有陣時你切咧，你係切咗啲即係多咗嘅薑出嚟嘅，咁於是乎咧你就蝕晒啦。咁當然，假如你見到啲咁頑強嘅地方咧，你可以用刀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呢個薑咧，我哋同樣地咧都會切一切佢嘅。好啦，蒜頭、乾葱，我哋都要咧輕輕處理下佢嘅。嗱，蒜頭咧，我哋可以撳扁佢就得啦，冇咁多嘢。乾葱咧，我哋就要切一切啦，冇辦法啦。好啦，咁嗰個醬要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啦。因為咧，我哋仲有個矮瓜咧，仲有粟米仔未切噶嘛，咁我哋轉頭先切啦。咁啊，而家咧，我哋可以去搞個醬咯噃。搞醬呢一個步驟咧嚇，其實咧對我嚟講咧有少少人生交叉點嘅。事關咧有兩個方法咧，我哋可以搞個醬嘅。第一個咧就係用最傳統嘅方法咧，就係用石盅咧係咁咧將嗰啲材料咧慢慢去中溶佢嘅。
嗱，呢一個方法咧，你就要盅到咧天光先至盅到嘅，但係個味道咧完全唔同嘅，好多嘅。但係你想唔想盅到天光咧 ？up to 你啦。嗱，實際上咧，我盅咗半個鐘頭先盅得爛啊嚇。咁但係咧，第二個方法當然就係呢個攪拌機啦嚇。咁啊攪拌機咧快好多啦。咁啊但係咧嗰個味道咧係會爭啲咁多嘅，因為咧佢哋嗰個攪拌機因為摩擦嘅關係咧，佢有機會咧係煮咗少少啊，因為熱力嘅關係啊，煮咗少少嗰個醬料嘅。咁其實 up to 你嘅啫。如果你真係想試下 old school 嘅話咧，我強烈建議你真係試下。其實個味道真係好多嘅。不過實際啲講咧，攪拌機咧就係最快捷㗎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咯噃。嗱，如果你用攪拌機嘅話咧，佢嘅有一個短處咧，就係你需要有啲液體咧幫佢攪一攪咁。於是乎咧，我嘅決定咧就係放一啲油落去嘅，唔使太多啦。OK，咁你話我可唔可以放其他液體咧？其實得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放水啊，甚至乎嗰啲上湯啊、雞湯啊嗰啲嘢咧，個醬都會搞到有少少稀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落油咧，你一陣煮嗰陣時咧，又香啲啦，同埋咧佢嗰個熱度咧又會好翻啲咁解咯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首先要攪碎嘅嘢咧就係多啲液體嘅材料先，乾葱啦，然後咧就係放呢一個蒜頭啦，然後咧我哋放啲南薑落去，呢啲咧嗰啲液體會好似多少少啊。而家咧我哋先攪爛佢先。嗱，大家都會見到啦，其實咧係麻煩嘅用攪拌機。咁你就算啊加咗呢啲嘢落去咧，佢都需要多啲液體去做嘅。既然係咁嘅話咧，我加埋呢啲所有嘅香料落去啦，即係香茅啊、芫茜啊、檸檬葉啊、金不換啊咁樣落去攪下啦。好啦，你見到啦，唔夠啦，於是乎我哋要加多啲啦。咁你又問我，喂，你用緊咩油啊？我用緊米糠油。OK， 好，再嚟。係，橫掂都係啦。放埋啲辣椒先，跟住咧落埋啲鹽啊，然後咧呢3個粉咧都放埋落去啦。好，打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又要將彈咗去側邊嗰啲咧刮翻落個底度，再打一打啦。另外有樣嘢咧要提一提大家咧，就係如果你係去攪嘅話咧，即係用攪拌機攪嘅話咧，我哋用慢嘅速度去攪，太快咧唔得嘅。一定要好似我而家咁慢慢攪先得嘅，咁所以咧你用攪拌機攪咧都需要少少時間同埋耐性嘅。好啦，望一望啦，攪到咁上下咧就係咁嘅，跟住咧蝦膏放埋落去啦。好啦，咁啊攪到好勻勻啦，攪完之後咧大概係咁樣啦，可以倒出嚟咯噃。好啦，個醬咧倒咗出嚟咯喎，呢一個咧就係用攪拌機去做嘅醬。好啦，我都要俾大家睇下咧，如果你用石盅去盅嗰個醬咧，個出嚟個樣係點樣嚇？就係咁樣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石盅盅出嚟，呢一個咧就係攪拌機攪出嚟。咁點解你會話喂，攪拌機好似抵啲喎，多好多喎咁樣？嗱，我啊加咗啲油落去啊嘛。不過咧嗰個味道個濃度咧就會爭咗好多啦。OK， 跟住咧呢一度咧。你見唔見到冇咗少少啊？呢一個咧就係我用咗嚟做今日呢一個食譜嗰個份量嘅咖喱醬。OK， 咁呢啲剩翻嗰啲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咧放落冰格度，跟住咧下次再攞翻出嚟用都 OK 嘅嚇。咁呢個同樣你都可以放冰格，不過咧你諗下。呢一度咧，今日咧，我哋可能會用多啲 ，OK？如果味道咧爭啲，而且出嚟嘅顏色咧，亦都會爭啲嘅。但係如果你肯放呢個心機、時間同努力落去，慢慢盅嘅話咧，用咧就唔係用太多，顏色又會靚啲，你自己選擇啦吓 OK？ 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煮咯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咧就開始煮咯噃，咁啊揾一個兜啦，咁啊然後咧我哋已經開咗火啦，咁啊啱啱開嘅啫，咁跟住咧我哋就倒一半嘅椰奶落去先，爭啲唔記得開咗去先。好啦，咁開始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滗我哋啲醬落去咯，咁啊視乎咧你自己想要幾多啦，我哋今次落多少少啦，希望個顏色可以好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落咗嗰啲醬啦。
咁而家咧，其實我哋就要煮滾翻嘅，因為頭先我哋所有醬料都係生噶嘛，咁我哋咧要煮翻滾佢先 ，OK？ 咁啊已經煮滾咗噶咯喎，咁我哋咧就要攪下佢啦。咁有機會咧都可能會黐嘅，咁啊所以咧最好就攪一攪佢。咁個火咧就可以大啲啦，咁可以咧中火啦 ，OK？ 滾得好靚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埋餘下嘅椰漿啦。好，跟住咧。我哋加我哋嘅雞湯咯喎，而家咧我哋又可以再煲滾翻呢一個汁啦。好啦，煲滾咗啦噃，咁咧我哋就可以攞翻我哋嘅雞出嚟，跟住咧就可以放落去個汁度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繼續咧用中火咧煲翻滾佢先啊。好啦，煲翻滾之後咧，我哋要落少少老抽。想將個色咧整深少少啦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兩個蔬菜啦，矮瓜、粟米仔，佢好快咧又會滾咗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加我哋嘅魚露啊，千祈唔好記得我哋嘅椰糖啊，擺埋落去，哇！椰糖溶埋之後咧，咁咪吔得噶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爭碗飯啫，真係。要啲粟米啦，梗係要矮瓜先正啊！哇，幾好食！唔係啊，嗱，我咧為求嗰個顏色好啲咧，咁於是乎我就落多咗啲醬啦。咁啊有唔好處就係咩咧？佢係會辣啲嘅嗰個咖喱。假如你係煮俾全家食，又唔想即係太辣，啲小朋友又吔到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犧牲嗰個顏色啦。咁個顏色咧可能就會再淺色少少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中意顏色深啲嘅話咧，要點做啊？自己種咯。好第啲方法㗎啦 ，very good 啊！得閒先試下呢個食譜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拍多個雞先。